歡迎收睇無線7點半1小時新聞，我係黃永琪。今晚嘅主要新聞有：政府話會喺大埔覓地起居屋，俾宏福苑居民可以原區安置。商經局前局長蘇錦樑逝世，終年67歲。南京大屠殺88週年，當地朝早舉行國家公祭儀式，本港亦都有悼念儀式。詳細內容：大埔宏福苑5級火之後，災民到底要點樣安置呢？財政司副司長黃偉綸話：將會喺大埔覓地起居屋，並且會壓縮落成時間，俾宏福苑居民可以原區安置。又話淨係考慮係咪以援助基金款項購買居民嘅業權。大埔宏福苑大火發生超過2星期，居民暫時獲安置喺過渡性房屋、酒店等等。多個政黨連日向政府提出建議，包括原址重建。財政司副司長黃偉綸話：淨係透過一戶一社工諮詢居民嘅意見，但係佢亦都話原址重建需要嘅時間好長，政府已經考慮喺大埔覓地另建居屋。因為受影響居民好多話，我想原區啊。大埔區喺居屋方面嘅情況點呢？本來未來幾年其實唔會有新嘅居屋供應嘅。咁但係依家我哋睇過，我哋有信心呢，喺大埔我哋應該揾到地方。不過或者你要等一定嘅時間，咁當中個過渡安排要諗啦。今天如果我去講定一個選址呢，太早啦，因為其實唔同選址呢都要做翻相關嘅評估嘅。黃偉綸又話：如果想要更快，居民可以考慮跨區居屋安置。明年其實喺唔同嘅地方，喺元朗啊、東涌、啟德都有接近9700。如果願意跨區去揀呢啲居屋嘅朋友呢，其實變咗佢就唔使等幾年啦。咁依家我哋睇呢，可能明年年中開始就部分呢居屋呢已經佢可以即係話有個選擇啦。但係我唔會覺得要將雙方面嘅所謂嘅利益當一個零和遊戲咁啊。你而家得就係我嘅失，其實反而政府要再努力一啲咯。咁透過嗰個加建，其實我哋會追得翻一啲，譬如話已經派咗出去嘅居屋單位啦。政府設立嘅大埔宏福苑援助基金，至今錄得36億善款。黃偉綸話唔排除利用捐款收購居民業權，但承認有問題需要釐清。火災之前，宏福苑其實佢都有買賣嘅，都有啲價錢嘅。咁但係受咗災之後，大家明白啦，其實基本上佢冇正常買賣做得到。咁所以你話今天去講個市價呢，呢個唔實際嘅。但係喺政府嚟講，收購業權係我哋好認真睇緊嘅一個考量嚟嘅。定價係一個挑戰嚟嘅，未曾定咗去向嘅，接近30億度啦。咁如果你除開大約係1000多戶，其實每戶就係100幾萬嘅啫。咁呢個知道好多業主朋友佢希望嗰個收購業權個價錢呢係更高嘅。咁如果呢個亦都可能意味住呢，公帑係要有個投入，呢個我哋都係願意去考量嘅。黃偉綸重申，各項選擇必須要按居民嘅意願去做，強調會情理法兼備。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前局長蘇錦樑逝世，終年67歲。行政長官李家超表示哀悼。蘇錦樑最後一次公開露面係喺舊年出席教育局前局長孫明揚喺中環嘅告別彌撒。本身係律師嘅蘇錦樑早年喺加拿大升學同埋工作，90年代回流香港，並且加入民建聯協助政策研究，之後出任副主席。喺2008年獲政府委任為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副局長。2011年升任局長，直至任期結束。期間曾經負責制定具爭議嘅競爭條例、版權修訂條例等等，並且處理本地免費電視牌照等嘅事宜。佢任內亦都曾經推出多項措施，提升本港旅遊吸引力，並且推動參與「一帶一路」發展等等。民建聯創黨主席曾鈺成話：識咗蘇錦樑幾十年，對佢嘅離世感到傷感。阿錦樑呢，佢即係我諗。即係一生都係無悔啊！佢嘢做咗佢即係真係好想做嘅嘢，亦都對社會同國家作出咗應有嘅貢獻。唔算得太突然，但係當然即係佢，因為佢後來就即係中風啦，咁就呢個大家都估唔到啦。但係佢即係有重病啦，我哋知道一段時間。
行政長官李家超話：蘇錦樑一直以專業知識同埋熱誠服務香港社會，為香港貢獻良多，對佢嘅辭世表示哀悼，並且向佢嘅家人致以深切慰問。全國政協副主席前特首梁振英同埋財政司司長陳茂波都喺社交平台發文悼念。陳茂波話：蘇錦樑致力推動香港喺經貿合作、旅遊等多方面發展。現任商經局局長丘應樺都表示哀悼。無線電視記者梁永祥報導。南京大屠殺88週年，當地朝早舉行國家公祭儀式。中方表明，任何企圖復活軍國主義嘅行徑都注定會失敗。朝早10點，侵華日軍南京大屠殺遇難同胞紀念館集會廣場舉行升國旗同下半旗儀式。防空警報鳴響期間，全場默哀1分鐘。禮兵向死難者獻上花圈。中共中央組織部部長石泰峰話：侵華日軍實施嘅南京大屠殺係反人類罪行，係不容抹殺嘅歷史事實。日本侵略者的殘暴是對人類文明底線的踐踏，激起了中國人民血戰到底的鬥志。今天，我們對死難同胞和抗戰英烈的最好告慰，就是在以史為鑑中不斷開創未來。石泰峰又話：要弘揚正確嘅二戰歷史觀，堅決走和平發展道路，同堅決維護二戰勝利成果。中國人民抗日戰爭是艱苦卓絕的偉大正義戰爭，歷史已經證明，並將繼續證明，任何企圖復活軍國主義、挑戰戰後國際秩序、破壞世界和平穩定的行徑，世界上一切愛好和平和正義的人民絕不會答應，都注定要失敗。1937年12月13號，侵華日軍喺南京進行長達40幾日嘅大屠殺，造成30幾萬人喪生。2014年2月，全國人大常委會決定將12月13號設立為南京大屠殺死難者國家公祭日。無線電視記者曹家永報導。喺香港，特區政府亦都舉行悼念儀式，教育局就喺學校舉辦儀式悼念。朝頭早10點喺政府總部舉行嘅南京大屠殺死難者國家公祭日儀式開始，先默哀2分鐘。行政長官李家超致送花圈，行鞠躬禮向死難者致敬，然後簽署紀念冊。出席儀式嘅包括中聯辦主任周濟、前任行政長官、行政會議成員、多名特區政府官員以及學生代表等。李家超之後喺社交平台話：銘記中國人民抵抗日本侵略，緬懷先烈同死難者同胞。又指當前地緣政治複雜，衝突不斷，更應該銘記歷史，要珍愛和平同開創未來。為南京大屠殺中遇難嘅同胞默哀1分鐘。教育局局長蔡若蓮去到長沙灣一間學校出席悼念活動。我哋嘅悼念係對歷史真相嘅堅守，盼望我哋嘅同學傳承愛國精神，肩負時代使命。係一面歷史鏡子，映照出戰爭嘅殘酷。多名學生亦都分享對呢段日軍侵華歷史嘅感受。我都冇幻想過係有咁多嗰個受難者，和平係好可貴嘅，即係我覺得，即係而家有啲地方我知好不幸咁樣，有一啲戰爭啦。銘記歷史唔係為咗延續仇恨，係為咗珍惜依家和平，去理解先輩嘅來之不易。活動有近700人參加，線上更加有超過6000人參與。無線電視記者葉之華報導。
8新聞時間，一連24日嘅工展會喺維園開幕，有參展商話朝早人流唔算多，部分就擔心宏福苑大火令社會氣氛沉重，降低市民嘅消費意欲。請勿奔跑，為咗搶着數，點可以唔跑？第59屆工展會喺銅鑼灣維園開幕，等咗幾個鐘嘅市民一開閘就有目標，跑去搶救1蚊鮑魚。除咗要跑得快，亦都要夠運。佢就啱啱好係最後一位幸運兒。9點幾就嚟啦，係喺出邊係啊，係多謝，非常之開心，有禮物攞。有冇預計使幾多錢啊？使幾千蚊到啦。嗰20個邊度嚟得到我啊？係咪先？跑又唔夠人哋快，啲貴庚啊，62歲啦，我今年。搶唔到都唔緊要，仲有其他優惠，包括1折買保健品、食品，部分只需要10蚊。而家比較集中啊，比較集中多啲，咁咪即係可以揀下咯，即係平過出邊啲咯，10% 到啦。老友記就抵上加抵，持有長者卡同埋樂悠卡嘅人士可以獲得最少95折嘅優惠。今年更加新設咗樂齡活力區，專供銀髮族。今年係新加呢一個樂齡區咧，我哋都冇辦法評估嘅，但係我哋就做好咗我哋嘅準備。應該吸引㗎銀髮區，而家爭取銀髮消費啊嘛，佢啲嘢多數啱啊嘛，啱用咗啲潤膚膏啊嗰啲，我哋長者最理想㗎嘛。唔一定買㗎，見到佢平先買㗎。我到而家我都冇心機啊，一提起個大火嗰度。商戶都擔心宏福苑嘅大火令到社會氣氛低沉，對生意有影響。但係而家今朝望一望咧都 OK， 或者佢哋未必買嘢都唔定，可能純粹係行下咁樣，可以舒緩下個心情，我覺得可能都係好事嘅。我哋都係抱住一個正能量嘅心態去迎接、去面對工展會。我好深信我哋大家香港人，無論面對任何嘅艱辛，其實我哋都會好面對嚟緊嗰個生活。財政司司長陳茂波中午亦都到工展會，非常好味。佢用咗超過4000蚊購買家電、健康食品同埋社企產品。工展會一連24日舉行至到去出年1月5號，一共有超過900個攤位。廠商會又話，包括部分門票收入在內，已經捐出超過1000萬支援大埔宏福苑嘅災民。廠商會強調會持續支援宏福苑嘅居民。無線電視記者蕭亞文報導。警方以涉嫌販毒同串謀販毒罪拉咗3個16歲中學生同1個男人，檢獲超過8000萬懷疑冰毒，係今年最大宗冰毒案。行動檢獲242公斤懷疑冰毒。警方毒品調查科早前發現有跨國販毒集團趁聖誕節運送大批毒品嚟香港。經過調查之後，鎖定一批由墨西哥空運來港，報稱係急凍生果肉嘅貨物。喺360個紙箱入邊，發現70箱藏有毒品。警方之後監視送遞過程，發現販毒集團透過本地物流公司提取貨物，星期4運到去葵涌一個工廈單位。3個青年隨即拆貨，警方展開行動。探員期間發現一個29歲嘅男人喺大廈外形跡可疑，將佢拘捕。警方話3個青年只係得16歲，正係讀緊中學，相信因為金錢犯案。據了解，佢哋獲得5000蚊到1萬蚊嘅報酬。而喺今次嘅案件入邊呢，正好就係暴露出呢一啲販毒集團佢哋無恥同埋卑劣嘅一面。佢哋利用青少年入世未深同埋急於揾快錢嘅心態呢，係招募咗3個未成年人士去擔當拆貨啦，同埋派送毒品呢一啲比較高風險嘅角色。而案中呢一個成年人呢，自己呢就只係企喺大廈出邊，充當我哋俗稱睇稅嘅角色，以為自己行遠少少啦，就可以減低到被我哋拘捕嘅風險。4個人將會被控販毒同埋串謀販毒罪。星期一喺西九龍裁判法院提堂。警方提醒家長臨近聖誕要慎防子女因為揾快錢被不法集團利用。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導。立法會選舉6度參選嘅方國珊得票最多，成為今屆票后。佢話自己任重道遠，一齊睇下佢票后之路。3號候選人方國珊女士所得票數為58,828票。多謝各位香港西貢區議員方國珊5次參選立法會全部落敗。
第6次出征，終於喺今屆立法會選舉如願當選，仲成為今屆票后。即係其實呢個好罕有嘅，因為即係一個議員即係要用17年去參選，我就08年咧到而家咧都未能夠當選，都係區議員。我係行咗一條比較辛苦嘅路啊。59歲嘅方國珊連姑婆本都攞埋出嚟參選，一步一腳印，終於圓夢。可惜一直好支持佢參選嘅父母已經過咗身，冇辦法同佢分享呢一份喜悅。係咯，所以琴日當選咗咧，第一件事就話佢俾佢哋聽，去想佢哋知道阿珊都做到啦。可能係好固執啦，即係又放任自己。將自己嘅時間同埋心力全部擺喺社區，咁變咗可能令到父母擔心，係咯，所以我諗佢哋當時臨走嘅時候都放唔低我。哎呀，好可愛啊！仍然係孤家寡人嘅方國珊，將呢3隻領養翻嚟嘅狗仔當為屋企人一樣看待。平日如果真係放下工作咧，翻到屋企其實即係我真係一個女人仔嚟，係啊，都需要人哋陪伴啊，即係咁，所以好慶幸有3隻狗狗陪伴。即係如果感情嚟到嘅，我哋冇需要抗拒啦，順其自然啦。不過即係我唔會刻意咯，亦都覺得我而家嘅狀況係非常滿意咯。由區議員晉身立法會議員，方國珊話未來任重道遠。我諗我同好多市民嘅接觸就係佢覺得我係真係有血有肉嘅一個人嚇，即係睇得到、摸得到嚇、聽得到佢。即係我希望我係做到一個大眾嘅議員，係有溫度嘅嚇，同埋咧係即係人到心到嘅。無線電視記者何彩思報導。喺香港出世嘅加拿大華裔國會議員馬榮曾宣布退出保守黨，轉投執政自由黨，意味自由黨距離多數政府只係差1席。馬榮曾發聲明話，佢聽取選民意見之後，決定轉投自由黨。佢話為咗加拿大嘅未來，認為而家係加拿大團結一致、果斷行動嘅時刻。佢話身兼自由黨黨魁嘅卡尼採取穩健同務實嘅政策方針，正係選民所需。卡尼就話歡迎佢加盟。過去1個月有2個保守黨議員倒戈，目前自由黨喺下議院增加至171席，只係差1席就成為多數政府。馬榮曾早喺12歲跟隨屋企人由香港移民去到溫哥華。今年4月喺安大略省萬錦於仁村選區首度當選議員。日本北部同北陸地區預計聽日開始出現惡劣天氣，除咗大風仲夾雜雨雪，當局呼籲民眾提高警惕。截至星期6晏晝4點，精心縣部分地區積雪高達153厘米，北海道夕張市嘅積雪亦都去到62厘米，預計降雪會持續。星期日仲會有暴風雪。喺青森縣早前發生7.5級大地震之後，氣象廳已經發布地震預警。官方評估，如果札幌喺夜晚發生強震，最壞情況會有4000人凍死。繼美國之後，馬來西亞首相安華亦都調停泰柬邊境衝突，但泰國表明未有達成停火協議。連日衝突據報累計48人死亡，幾十萬人流離失所。喺美國總統特朗普公布泰柬領導人同意停火之後幾個鐘，柬埔寨國防部話，泰國軍方星期6清晨出動 F-16戰機，空襲蒲薩省被視為柬軍補給線嘅特莫達地區，有酒店遇襲損毀，亦都有2座橋被炸斷。其中1座係由中國向柬埔寨提供貸款援助興建。泰國陸軍就話，柬埔寨用火箭炮攻擊泰國4色谷府邊境平民，造成4個平民受傷。看守總理阿努廷話，同特朗普嘅通話好順利，但會繼續軍事行動，直到泰國領土同人民唔再受到威脅。
柬埔寨首相豪馬內曾經先後同馬來西亞首相安華同特朗普通電話，話柬方尋求以和平方式解決爭端，又建議美國同馬來西亞透過情報收集能力核實究竟係邊一方先開火。安華之後喺社交平台發文，倡議泰柬雙方停止任何軍事同敵對行動，又提議部署由馬來西亞武裝部隊總司令率領嘅東盟觀察團監測地面局勢，行動將同步獲得美國政府提供衛星監測支持。泰柬雙方連日喺邊境沿線互射火箭同炮彈，多座建築物損毀，幾十萬邊境居民要撤離家園。無線電視記者江川媛報導。美國總統特朗普話，好快會喺加勒比海地區展開陸路打擊毒品行動，咁針對目標唔會只限於委內瑞拉。委內瑞拉國防部批評美軍意圖封鎖加勒比海地區，並且掠奪自然資源。哥倫比亞就話美國嘅真正動機係爭奪石油資源。美國星期四將委內瑞拉6艘運油輪及相關公司列入制裁清單，其中一艘運油輪叫塔米亞號，懸掛香港區旗，由英國註冊嘅中海船舶服務有限公司營運。當局話佢運載委內瑞拉石油到亞洲，並多次篡改信號，掩蓋位置及裝卸石油活動。制裁令又話涉事嘅船同公司涉嫌欺詐同唔安全航運，持續為委內瑞拉總統馬杜羅嘅貪腐政權提供資金。而之前一日被美軍扣押，原定前往古巴嘅運油輪船長號，路透社引述消息報道，船長號正駛往美國休斯敦。白宮表明會沒收船上嘅原油。美國總統特朗普星期五見記者嘅時候話，好快會向委內瑞拉及其他向美國運送毒品嘅陸路設施展開打擊行動。We knocked out 96% of the drugs coming in by water, and now we're starting by land, and by land is a lot easier, and that's going to start happening. It's land strikes on horrible people that are bringing in drugs and killing our people. 美國自9月以嚟喺加勒比海及東太平洋地區打擊多艘所謂嘅運毒船，造成幾十人死亡。委內瑞拉國防部長洛佩斯批評美軍意圖封鎖加勒比海地區，並奪取有關地區自然資源。委內瑞拉正抵抗美方嘅邪惡同可恥行徑。哥倫比亞總統佩特羅批評美國喺加勒比海嘅軍事行動，真正動機在於爭奪石油資源。西班牙首相桑切斯接受意大利傳媒訪問嘅時候形容，美國嘅行動係未經司法程序嘅殺戮，呼籲透過和平方式化解分歧。無線電視記者江月報導。歡迎收睇時事中國。星期六係南京大屠殺國家公祭日，中國再公布一批新檔案，進一步證實侵華日軍發動嘅細菌戰係有組織、有預謀嘅國家犯罪。中央檔案館公布嘅係由俄羅斯轉交中方嘅蘇聯審訊日本731部隊嘅解密檔案資料，內容包括判決書提到日本關東軍喺1931年就喺度謀劃發動細菌戰，以及731部隊嘅軍醫供述用活人進行細菌實驗嘅場景。10到15個被繩子綁在柱子上的活人以及數百隻的白鼠。所有參與試驗者的呢，大約有100名。這些日軍的參與試驗者的人都是待在安全的掩體裡面，由這個空中呢拋下炸彈，灑落到了這些被實驗的人身上，他們呢就記錄這個感染的一些數據。浙江寧波係最早受細菌戰影響嘅地方。1940年7月中，侵華日軍試圖侵佔寧波，但係唔成功。之後就喺當地發動細菌戰。1個月裡面死掉4個人，我姐姐、弟弟、父親、母親，4個人只剩下我一個人。1940年10月，日軍喺寧波街頭空投傳單，無奈有空投粟米、麥粒同埋帶有鼠疫病毒跳蚤嘅棉絮。喺單上面寫着：中國人沒有飯吃，日本人給你們飯吃，所以給你送小米、小麥。
2日之後，當地落咗一場大雨，大量嘅病菌隨雨水流入居民嘅食水缸，當地因為咁爆發鼠疫，造成至少100幾人死亡。國家檔案局話，呢次嘅資料再次證實日本細菌戰係有組織、有預謀、由上而下嘅國家犯罪。解放軍東部戰區先後發布海報同埋音樂錄像，話唔容許軍國主義捲土重來。東部戰區喺社交平台發布戰歌《大刀進行曲》，配以解放軍演習同多款武器裝備嘅畫面，並且配上文字，話絕不允許軍國主義捲土重來，絕不允許悲劇重演。戰區同日亦都發布咗主題海報，話1年1度嘅國家公祭日拉響咗警報，提醒社會要時刻高舉血祭大刀，堅決斬斷骯髒頭顱。中央財辦副主任韓文秀話，今年中國經濟總量預計會達到140萬億元人民幣，出年會繼續擴大內需，並且深入整治企業內卷式競爭。由中國國際經濟交流中心主辦嘅中國經濟年會星期6喺北京舉行。中央財辦副主任韓文秀喺會上演講，話今年中國多項經濟指標向好，多個大行都上調今明2年中國嘅經濟增長預測。今年中國經濟總量有望達到140萬億元人民幣。1年來，我國經濟頂壓前行，向新向優發展，展現出了強大的韌性和活力。資本市場交投活躍，國內外投資者信心增強，自主開放有序推進，安全穩定、自信包容的中國形象展現在世界的面前。韓文秀又話，出年會加力支持擴大內需，並且要促進居民收入增長同經濟增長同步，同時深入整治內卷式競爭，綜合運用標準引領、價格執法等監管手段，形成優質優價、良性競爭的市場秩序，完善民營經濟促進法配套法規政策，下更大的氣力推動解決拖欠企業賬款問題，堅決防止前傾後欠。佢又話，因應適齡學童人口結構變化，會調整教育資源佈局結構，包括增加普通高中學額供應，同時要加強就業優先政策導向，着力穩定高校畢業生、農民工等群體嘅就業，不斷提高就業質素。遼寧丹東市近日有人喺江邊放生大量嘅白米，中國佛教協會批評做法係曲解放生嘅意義，並且浪費糧食，會折損福報。丹東市鎮安區星期一有民眾發現有人將幾十袋嘅白米放喺江邊，其中2個人雙手合十，又行跪拜禮，之後逐一將白米倒入水入邊，被質疑係浪費糧食同污染環境。當地警方之後介入調查，話唔鼓勵咁樣做。他們可能是有些人還願呢，他也不違法，就撒把大米或者撒了半袋的大米到江裏。之後，中國佛教協會發聲明，話對事件感到驚訝同不解。快新聞時間，天水圍天澤村凌晨發生火警，超過400人疏散。咁警方將火警列為縱火，拉咗燒傷嘅51歲男戶主。由觀眾提供嘅片段見到，天澤村澤潤後一個高層單位冒出濃煙，大批消防員趕到現場，近400個居民疏散去到大廈外面，唔少都係一家大細。咁警方凌晨近4點鐘接報，消防到場撲救，喺起火單位嘅睡房救出男戶主，佢清醒但身體多處燒傷。咁據了解，佢上半身兩層燒傷。警方話消防發現係單位嘅廚房先起火。火警亦都有可疑，將案件列為縱火，並且拉咗個男戶主。咁警方話佢無業獨居，正係調查犯案動機。
一個男工人朝早喺馬鞍山渠務署地盤休息嘅時候暈倒，送院之後證實不治。個年約60歲嘅承建商男工人，朝早大約8點喺梅子林澳渠務署地盤休息室咁等候上級派遣工作期間暈倒，送院之後延至中午證實不治。渠務署對佢嘅離世深表難過，並且向佢嘅家屬致以深切慰問。已經要求承建商提供適切協助。國家金牌運動員訪問澳門，今日去到澳門大賽車博物館參觀，並且同中學生互動。由駐澳門記者古永軒報道。國家跳水夢之隊聯同奧運體操冠軍李小鵬、李珊珊同埋亞洲100米飛人蘇炳添等大約20個國家金牌運動員，星期六上晝到澳門大賽車博物館參觀，了解澳門格蘭披治大賽車嘅歷史。有運動員坐上咗3級方程式賽車模擬器，感受賽車運動嘅刺激同埋魅力。我一直都好想睇一次賽車比賽，一直都冇乜機會，就係希望以後有機會肯定會嚟睇。介紹我們嘅攝影師。澳門旅遊局局長文以華同金牌運動員相互致送紀念品。運動員亦都同澳門學生互動，同埋為佢哋簽名。來澳門很多次，也感受到就是澳門青年人的對運動的熱情，也希望能夠呼籲有更多的澳門市民、年輕人，大家一起能夠參與更多運動。有學生同有蘇神之稱嘅蘇炳添喺賽車互動遊戲上面鬥快。有4個簽名。我最中意運動員係蘇炳添，因為佢係亞洲跑得最快嘅人。有學生希望以後可以見到更多精英運動員，向佢哋學習。我平時中意打羽毛球，因為佢打出個爽感好好，但我想同佢切磋下。今次金牌運動員嚟到澳門，適逢殘特奧會舉行，佢哋仲睇咗澳門賽區嘅羽毛球比賽。無線電視駐澳門記者古永軒報道。香港貿易發展局同工業總會率領代表團去到越南參加國際貿易博覽會，並且首次設立香港館推廣香港品牌，期望可以打入東南亞市場。林婷婷去睇過。越南國際貿易博覽會上星期喺胡志明市開幕，雲集20個國家同地區超過800個參展商。香港貿發局同工業總會喺場內首設香港館，展出本港公司嘅產品，包括多個香港傳統品牌。呢間已經喺香港超過70年嘅羊毛內衣公司，希望嚟揾代理商。今次嘅經驗係好好嘅，因為啲人我哋初頭就諗住我哋最平嗰個系列可能棉啊嗰個會去得好啲，不過反而咧佢哋都肯俾呢個錢，因為就算半價咗咧，喺越南呢個市場都唔算平㗎嘛。同樣由香港創立有70幾年歷史嘅不鏽鋼廚具品牌，生產嘅水壺、咖啡機早已經打入歐美市場。本港嘅國際酒店同餐廳都有用佢哋嘅產品，近年就想將生產線拓展至東南亞。越南呢方面咧係政局比較穩定少少啦，咁同埋人工成本啊都係比較有優勢啦。Automation 方面咧都仲未夠內地強啦，咁我哋見到其實我哋將來個佈局都係希望可以喺呢一方面咧再去加強咯。喺東盟10國入邊，越南係香港嘅最大出口地同第2大貿易夥伴，僅次於新加坡。雙邊貿易額已經超過300億美元。10幾年前已經到越南設廠嘅港商話，喺美國關稅政策下，越南相對有優勢。我哋都係大批量去對一啲譬如歐美嘅尤其是美國啦嘅一啲大型嘅玩具商店或者係服裝喺越南生產嘅話咧，其實對於我諗港商嚟講有一個優勢就係可以更加唔會限住一個世界局面嘅稅率嘅影響。工總旗下嘅東盟工業協會計劃出年喺越南以外嘅東盟國家設香港館，期望等更多地區認識香港嘅優質品牌。無線電視記者林婷婷喺越南胡志明市報導。美國國會有民主黨議員披露幾十張相，涉及已過性犯罪富豪愛潑斯坦生前同政商界領袖嘅合照，包括係總統特朗普、前總統克林頓、著名導演活地亞倫等等。白宮就批評民主黨企圖捏造虛假陳述。
美國已故富豪愛潑斯坦生前捲入性侵、教唆未成年少女賣淫風波，喺美國司法部公開愛潑斯坦案文件期限前，聯邦眾議院監督委員會嘅民主黨議員星期五公開一批涉及愛潑斯坦同多個知名人士嘅照片，包括屬共和黨嘅美國總統特朗普，其中一張係佢同多個女人合照，但未知道拍攝時間同埋地點。相中人仲有特朗普嘅前顧問班農、屬民主黨嘅前總統克林頓、微軟創辦人蓋茨、被包興英皇查理斯三世褫奪王子頭銜嘅安德魯、美國前財長、曾任哈佛大學校長嘅薩默斯，仲有多次奪得奧斯卡獎項嘅美國著名導演活地亞倫等。其中一張圖片係疑似安全套包裝，印有特朗普嘅漫畫造型。民主黨公開呢批照片，部分人嘅面孔被塗黑，又冇加上備註，無法確認相中人同愛潑斯坦案有咩關聯。有民主黨議員透露，佢哋從愛潑斯坦遺產管理委員會獲得呢啲照片，更加話相關資料有超過95000份，今次只係公開一小部分，並計劃陸續公開其餘嘅資料。眾議院少數黨領袖傑弗里斯批評共和黨同埋聯邦政府一直未有公開檔案，民主黨要還公眾一個真相。特朗普就話唔覺得有咩大不了。I haven't seen it, but I mean, everybody knew this man. He was all over Palm Beach. He has photos with everybody. I mean, almost there are hundreds and hundreds of people that have photos with him. So that's no big deal. I know nothing about it. 隨住愛潑斯坦案持續發酵，路透社今個月初進行最新嘅民調，話52%嘅受訪者唔滿意特朗普應對同案件有關嘅公開資訊。另外有多達70%嘅受訪者更加認為政府有意隱瞞涉案人士嘅資料。無線電視記者